我唔係升級 UU 開始變白㗎，我係出咗養胃孖寶開始啲膚色越嚟越白㗎。唔知你哋有冇發現？當我出第一代 UU 嘅時候，我身體係冇咁黑，但係呢，我去到養胃孖寶加埋 V-Knit 嘅時候呢，當你嘅身體越嚟越炎症擴散，同埋當你嘅情緒越嚟越舒緩嘅時候呢，你就會發現你嘅皮膚望落去嘅顏色淺咗好多。會見到呢，我哋成日都會講，我哋係一個褪黑嘅機制，就係將我哋嘅皮膚嘅色素慢慢回到一個健康嘅狀態。當我卸咗我嘅防曬洗一面嘅時候，我而家面上面嘅膚色係明顯白過我隻手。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哋同我一樣都係好追求白呢個字，因為白呢個字對於我嚟講早就已經唔係一個皮膚靚同唔靚嘅階段，係講緊一個皮膚可以影響一個人嘅性格、一個人嘅信心、一個人對自己嘅評價